好，今日又嚟拍片。今次，咦？冇乜。喂，再講多次啊！好啊，張嗰個 Hello 大家好。Hello 大家好，今日又應該係 Hello 大家好誠意啊！阿妹講。係今日，我阿妹話要同我拍片喎。哈哈哈！哇！夠唔夠人？夠人！4LC， 我見過佢喎，嗰個 4LC。哇！風追擊啊！佢哋3個自動啊！阿妹風追，唔係我風㗎。風啦呢啲，我追擊唔係我風㗎，係咪你風㗎？我風嘅。哦。姓張嗰個風嘅我追擊。對面風嘅。對面，哇好！我好彩啫，個大場，因為大場你冇人會用呢，用咩槍都得啊！你又用十字弓咯，咁勁。I want you crying for me。大場地我用歐子。I want you crying for me。因為我 pay to win 啊嘛。死！永動好彩，個窿救咗。Oh my god！Oh my god！個窿救咗我，黐線！個窿救咗我啊！嚇！我 camper。呢個窿救咗我，啱啱有人 freeze 咗我，你死啦！啱啱有人 freeze 咗我之後咧，我直接跌咗落個窿度，佢殺唔到我。小心 cam 緊。誒 ？Oh my god！好煩。拜拜。喂，拜拜。用外星啦，用外星啦！哎呀！都係用無限子彈 spam 算。我再嚟個閃電俠俾你睇。咪真係追擊緊，又係唔使瞄準嘅追擊添。我嚟。呢個啊，係咪 skin 啊？哇！有人 cam 緊，裏面有人 cam， 小心係他啦！哇！我用外星，走喺嗰邊 cam， 上咗去，應該上咗去。OFC 上咗去 ，POV 佢上，用 EXO 啊，大佬用 EXO， 用外星槍啊！你死咗就好笑喎，喺裏面嘅應該。用外星啦，用外星！你冇時間喺度換子彈嘅，叫咗你用外星㗎啦！你真係玩嘢！你真係玩嘢！我直接暴露你個位置出嚟嘅。外星你咪買咯，用鎖匙350，超勁嘅，Katana 擋唔到㗎。我要死啊！救我啊！好少血㗎咋呢個？有冇搞錯？喂，唔好行近佢，唔好行近佢，佢有醫療骨，你死啊！唔好行近佢啊！我話。Bro。咩啊？佢死啦！唔好俾對方5零。你唔好去佢嗰度啊！有人嚟咗！
對面。冇錯嘅，一係就飛咗啦。有冇人可以上去啊？你死啦喎！你上唔到去。用 EXO 啊，大佬！我話流彈係要乜嘢啊？哈！你死啦！哈！又露個頭出嚟。EXO 大佬用外星槍啊！我轉接啊！呢一早就要轉啊，唔係轉唔切啊！直接跌分啊！俾你搞到，叫你轉你又唔轉。係啊，點解啊？遠離佢，遠離佢。哦。回得快啩咩？好嘢！我會一粒聲唔出嘅，如果你再我叫你轉槍你就唔轉嘅話，嗰邊，我聽到永動。我聽到永動嘅聲音，真係有永動啊！你死啦！喂死！好少血，我打咗白色嗰個。哎呀！你死啦！我唔係卡卡娜咩？我講卡塔娜要1秒延遲啊！要攞出嚟啊！卡塔娜33啊！好彩我減0啫。係啊。我開個嘢，我阿妹唔使減啊，因為佢一個排位都冇。對面太食屎啊！都食屎。係咯，又要 spam， 又要 pay to win， 又要 hack 嘅，仲要回血。回血活動快 hack 嘅。佢都冇大寶。有大寶嚟嘅。佢細寶嚟嘅。我見過 HSOVE 嗰個，佢好似 YouTuber 嚟嘅。邊個 YouTuber？唔可以咯，因為對面又有自動咯。睇下對面封唔封追擊啦。哦。唔係我哋封㗎，係佢哋封㗎。我好驚嗰個人啊！我用個十字弓先。哇！妹你都 OK 都 OK。我用呢個勾喎，用呢個勾。喂，冇人用號角咩？伸長咯。哇！永動有永動有永動。有永動啊！我發咗個。Good， wow， 都係 pay to win 啊嘛，佢死啦！我直接用火焰槍，不可原諒啊！佢哋
阿妹幫我殺佢。哦，後面。嗰度用鐮刀上去，後面。Oh my god！ 佢太冷，唔係佢太冷。你要死㗎！佢一定會用弓箭。喺後面。Good！ Wow！ 第一個擊殺。永動啦，推走嚟，搞掂 ，easy。陣間就會變成黑嘅。希望唔係咯。死！你終於睇晒我，good。我做引佢哋嘅。哇！企喺度都一槍爆唔到頭嘅，好煩啊！永動。哇！有人俾我打到離線啊！磨多先嚟啊！佢哋一定會扣好多分。我哋有個冇排位嘅打贏一個佢啊！佢哋有排位嘅，仲要黃金，仲有鐵嘅。好啦。垃圾。佢 cut well 14。等我一陣先。快啲啦！攞到一個票啊！你有幾多個票啊？一個啊！幾多券啊？喺撳嗰個有9，你仲爭一個就可以買嗰個 skin 啊！呢啲咯，追擊。可以買追擊。呢啲啊，係嘛？咁樣啊，呢個唔得，呢個啊，咁樣，全部都得啊！呢個唔得，仲有呢個，不過呢個要抽啊！我哋直接開始。不如今集多一鋪好唔好？好啊。因為我阿妹仲爭2鋪就升到啦。琴日有得乜參加我補入。係咩？你話佢考完之後補入係嘛？冇㗎，不過。係。考到到。考到都係正常嘅，因為佢每條片嗰個圖都有你嘅樣嘅，你知唔知啊？我每個直播機條都見到佢一次。鬼知啊！一陣你換翻咯，喂，唔夠人啦！冇人睇到。你夠啊！我再入。再入。你重入。再入中。哦。再入完啦。做佢。 Oh my god！ 哇！好外掛。Yes, good。喂，唔好風再擊，除非對面風。唔係我哋封嘅，係佢哋封嘅。
呢個封呢個冇人會用嘅。good， 呢個場就係啱散彈場。我有仙人掌散彈，用散彈啦！呢個場咁細，哇 good！ 對面有火焰槍啊！嗰個火焰槍，呢個有火焰槍。大樹，希望佢冇醫療包啊！佢用咗血啊！係咩？哇！Good！ 你死人啦！火焰啊嘛！你有冇乜嗰時？我梗係有啦。你拆嗰個啊？唔喐嘅。我唔想撳錯咗我個位。easy，我用醫療包 ，OK。我會靜靜雞飲醫療包。easy，我仲揸1000殺就攞到黃金啊！我壽司真係玩嘢啊佢。萬交Danny，未訂交，明白Danny買麵包。才是參與買辣椒，用外星啊！叫你100萬次你先用，你真係 Oh my god！ 琴時死嘅喎。你殺先嘅，我都係一早飛上去椰樹先。後面都冇人。死！好煩。邊啊嘛？好死人！你熄咗個音啊！我跳舞。唔好。垃圾邊啊！Wow！ 13。你多鋪啦。Wow！ 垃圾。我爭幾多個票就可以買啊？一個咯。我又遇到佢㗎啦。喂，你買咗嗰個外星槍之後，你剩低106個鎖匙。你咧？我都唔會我乜嘢都買唔到喎，我而家。贏啦！咩嘢？入鋪唔係我哋封㗎追擊，我哋唔。哎呀！你又封噴火槍，是但啦，記得佢哋嘅我都。
係上一鋪嗰個人咯，係啱啱噴火槍嗰就啲。會扣火啦。一鋪輸咗就扣到喊啊！又點知對面200級嘅？對面老兄以為佢用緊 katana，呢個好精力，好精力。一定回咗血啊佢。嗰個藍色衫嗰個以為佢用緊藍色頭髮嗰個以為佢用緊 katana。佢嗰時就咁樣企咗喺度。Daisy, if you know I have crazy. Lolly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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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lolly la la do, lolly la la. Tôi bị ông lộn rồi. 咁安靜嘅，咁渣嘅。Daisy Daisy。如果你有冇搏金咧？搏金嘅話就好笑啊！應該唔會係搏金，應該係青頭。應該點嘅？好可愛㗎！Oh my god！我唔記得咗佢用咗。我點解佢攞咗佢嘅？佢咧？裏邊嘅。見到。借佢。垃圾。Daisy Daisy。我整嘅嗰個拉絲嗰個。你羅啦，你羅，羅你啦啦，贏啦！katana 老兄你呢個就係。期待一下阿妹嘅排位先，又係13分，青頭衫。嚟，OK，咁呢條片就係咁多。如果中意我條片嘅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 share。下次見，拜拜。